叉口我哋就落山噶啦。咁隊友咧就上咗去呢度禁止單車喎，原來。不過都上咗去 call 翻佢哋落嚟。好，我哋而家踩呢條綠道落山。呢個靚綠道嚟嘅喎。呢啲仲可能仲誒，呢條路咁熟嘅，我見過網上嗰啲山車友又踩過呢度喎。我見過網上嗰啲片啊，我覺得你哋啲山車友又踩過呢度啊。下次嚟玩啦。啊！呢班大神咧又開始超速啦。過咗線嘞喎。哇！做咩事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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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日有少少雨啊，所以冇咁熱。係啊，咦，今晚太陽應該頂唔順啊。係咯，冇咁熱，所以爬坡嗰陣時都好啲。冇啦，盡啦。係啊，唔使咁辛苦啊。唉，如果大熱天踩坡好鬼辛苦啊。佢哋大把力啊！咁呢度全部都係石屎路嚟嘅，呢啲靚路嚟嘅，好好踩嘅。